條片咧唔係慫恿大家移民或者唔移民嘅，咁我係想用一個中立啲嘅角度咧，話俾大家聽我喺多倫多生活咗1年嘅真實情況。我而家已經係半放棄狀態噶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側面嘅例子去印證呢個就係加拿大。Hello， 大家好，我係家鄉妹。咁咧，因為我最近開始預備申請 PR 嗰啲文件啦，咁即係代表咧，我嚟咗加拿大咧已經大概1年啦。咁睇翻咧，我係2023年2月17號到埗嘅。咁今日咧係2024年3月17號，即係啱啱好13個月啊，我嚟咗。咁呢一年咧係過得好快。我原本咧係好期待我拍呢一條1年回顧嘅片，咁我以為自己咧會有好大嘅轉變啦。好似又咩都冇做過咁，但係又好似做咗好多嘢喎。好，嚟個回顧，講下我呢一年咧到底做咗啲咩先。咁首先講咗我到埗之前咧最擔心嘅就係工作啦。咁擔心嗰個位咧係有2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驚揾工好難啦。咁第二個咧就係驚喺度翻工適應唔到嘅。咁但係我真係好彩啦。咁喺我到咗埗之後，租晒樓啊，搞掂晒所有嘢之後咧，我係玩咗大概1-2個星期去感受下呢度嘅文化，體驗下加拿大嘅生活咁樣。之後咧我都唔敢怠慢，就即刻 send CV 揾工噶啦。咁喺我 send 完 CV 之後咧，好快就有回響啦，跟住就去 interview， 之後 total 搞咗個幾禮拜咧，佢就話請我，跟住過多個幾禮拜咧，我就去咗翻工噶啦。咁所以咧，我成個揾工過程咧都好順利好快嘅。咁至於喺度翻工適唔適應到咧，咁我嗰間咧係一間 daycare 嚟噶啦。咁我翻工嘅地點咧就唔係華人區嗰啲嚟嘅，咁裏邊全部都係外國人嚟嘅。咁就好似之前我揾工嗰條片咁樣講過啦，我 interview 嗰陣時見到嗰度好多都係白人或者其他外國人啦，即係冇華人嘅樣嘅。咁喺一個身邊咁多外國人嘅環境工作呢，我本身係好擔心溝通啊或者文化上面嘅問題嘅。咁呢2個問題係存在嘅，咁但係適應到嘅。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咁因為我哋始終都係喺唔同嘅環境長大啦。咁我仲好記得我啱啱返工嘅時候呢，我係鵪鶉一隻，即係我唔係好敢講嘢，即係因為我好驚表達自己啦。即係例如呢，有陣時想同同事講一句，哇，今日好凍啊咁樣，但係呢，我又唔知佢哋係咪會覺得好凍喎，即係可能佢覺得吓，今日10度啫嘛，好凍咩咁樣。咁所以咧，我一開頭都唔係好出聲嘅，即係我係聽佢哋喺度講咩啊，跟住學下佢哋嘅文化啊，嘗試融入佢哋咁樣嘅。咁同埋咧，後尾我發現呢一度係用美式英語嘅，但係香港學嘅英文咧係英式噶嘛。呢度嘅垃圾會叫 garbage， 但係香港係叫 rubbish 噶嘛。我係試過問同事啊 rubbish bin 喺邊啊，跟住佢哋就會啊係咪講緊 garbage bin 啊咁樣嘅。咁所以我會話係要適應，但係會適應到嘅位嚟嘅。不過好彩嘅係我呢一間公司嘅同事都係好好啦，即係有陣時我話我唔明啊，咁佢哋都會解釋翻俾我聽，或者佢哋會教我嘅。即係我最近煩緊 test 嘅嘢啦，佢哋會教我點樣填啊，喺邊度填啊咁樣嘅。咁所以咧，我真係好慶幸自己入咗一個人工啦、福利同埋同事都係唔錯嘅一間公司嗰度做嘅。咁但係除咗我工作上比較順利之外咧，其他大部分嘢咧都仲係建立緊嘅階段嚟嘅，就好似我之前講過嘅，我嘅 credit score 咧仲係有問題嘅，即係我過咗而家1年啦，我仲係未 fix 翻我嘅 credit score 嘅。曾經咧，我以為我 send 完 email 佢話俾我聽，佢搞掂咗咧，就代表搞掂咗嘅。咁但係咧，喺我申請信用卡嘅時候咧，咁 TD 職員咧就話翻俾我聽，唔係喎，你仲有人哋嘅記錄㗎喎。咁跟住咧，我試過 send email 啦，打電話去啦，親自踩上去 Equifax 嗰度整啦，都係未處理好呢個問題嘅。我而家已經係半放棄狀態㗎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側面嘅例子去印證。呢個就係加拿大。咁除咗 credit score， 另一樣咧，我煩咗好耐嘅嘢就係轉我嘅幼教牌啦，都係一樣我1年後嘅今日我都仲係處理緊嘅嘢。咁個問題就唔係佢哋手腳慢嘅，咁就係 CE 話咧，多倫多有一科咧佢哋要讀嘅，但係我喺香港讀嗰個 program 咧就冇嘅內容嚟嘅。咁所以咧，我就要讀翻一個 course 去 fill in 翻嗰個 educational gap 啦。咁呢一個咧係真係一個大學嘅 program 入邊其中一個 course 嚟嘅。咁 total 就係要讀4至到5個月到啦。咁所以咧，我1年後都仲係未整到啦。
咁同埋題外話咧，就係因為咧我仲未係 PR 啊嘛，所以我係以呢個 international student 嘅身份去讀嘅，咁所以個學費係貴幾個得。咁但係 CECE 咧就要求要盡快讀啦，如果唔係咧，我又要重新申請過轉牌呢個手續嘅，咁所以我都係頂硬頭皮上，貴啲就貴啲啦，之後賺翻佢啦。咁而家講起讀書咧，我諗翻原來我喺多倫多都讀咗幾多嘢嘅，即係我又要讀過一個新嘅急救牌啦，一啲係學校免費俾我哋讀又有證書嘅 course 我又有去讀啦。啱啱頭先講起嗰個大學 program 入邊嘅一個 course 我有去讀啦。所以都諗翻係幾充實嘅，同埋咧想之後如果拎咗 PR 嘅話咧，有機會想再去讀其他嘢去增值下自己嘅，但係未定嘅，務求咧可以拎多幾個牌傍下身咁樣咯。咁但係咧嚟到加拿大最深刻嘅改變咧，就係揾錢。咁賺錢呢樣嘢咧，真係嚟到加拿大自己生活咧，先真正知道錢同埋生活掛鈎呢一個概念啊！嚟到呢度咧，每一樣嘢都係用緊自己錢啊！飲嘅每一啖水係錢，揾個地方瞓都係錢。因為咧以前喺香港係同屋企人住噶嘛，好多嘢都係好 basic 就已經有。以前有隻 Apple Watch，我之前壞咗咧，我係會壞咗啦，去買多隻新啦咁樣嘅。咁但係咧前幾日我隻 Apple Watch 咧係無啦啦黑咗 mon 啦，即係撳極佢都係冇反應啦。跟住我係會唔開心嘅咯，我係會覺得我隻 Apple Watch 壞咗啊，即係我係會諗辦法去整翻好佢，即係叉電啊，跟住得閒又撳下佢啊咁樣。最後皇天不負有心人，係俾我撳得翻開佢嘅。即係對於以前嘅我呢，錢係一個數字咁樣啦，加加減減，即係出咗人工就加錢，買咗嘢之後就減錢咁樣。對於我以前嚟講，儲錢就覺得好容易咁樣啦。咁但係呢，嚟到真係覺得，即係你要租樓啊、供車啊、衣食住行啊咁樣嘅，就相對上儲錢係真係難過香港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問我有冇後悔啊，有冇諗住會返香港呢？咁暫時都係唔會嘅，冇呢個諗法住嘅。因為咧返工嗰方面咧，我真係開心過喺香港返工好多嘅。即係以前我返香港幼稚園咧，真係地獄咁樣嘅，有多嘢做啦，放工係不停做嘢啦，放假又唔係放假啦，每日就係返工瞓覺返工咁樣嘅。咁但係咧嚟到係真係有 work-life balance 嘅，工作壓力咧都係少好多。然後咧都係做緊我想做嘅嘢嘅，咁所以咧工作上咧我係幾滿意嘅。咁畢竟咧工作都係佔人生嘅好大嘅部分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工作滿意咧係好重要嘅。咁同埋咧而家我係住喺一間好大嘅 townhouse 嗰度啦，係一間我喺香港呢世賺嘅錢都唔會住到一間咁大嘅屋嘅 size 嚟嘅。咁同埋咧而家係做咗好多我以前諗都冇諗過會做到嘅嘢嘅。我冇諗過會考車牌嘅，咁但係嚟到咧考咗個車牌，跟住又買咗架自己中意嘅車，呢啲咧都係我冇諗過，但係嚟到之後咧竟然會做到嘅嘢。咁同埋咧我都好中意呢度嘅環境嘅生活模式，即係因為我本身係一個中意去戶外玩嘅人啦，即係夏天可以去玩下飛索，冬天可以去下滑雪溜冰咁樣嘅。咁至於錢嗰一方面咧，咁我希望之後可以越嚟越好啦，咁就快啲轉到個幼教牌。咁就可以升職加人工，咁生活咧就應該都會輕鬆啲嘅。咁嚟到呢度啦，第一次自己搬出嚟住，第一次喺外地生活，咁好多嘢咧都仲係摸索緊，仲係嘗試緊嘅階段嘅。咁就例如好似未報過稅啊，以我自己喺呢度生活咗13個月嘅經歷啦，我可以話係唔容易，但係我係 enjoy 喺多倫多嘅生活嘅。好感激咧，當日會跳出舒適圈嘅自己同埋男朋友一齊嚟到多倫多呢度體驗一下另一個生活啦，俾個機會自己揀自己覺得舒服嘅生活啦。雖然暫時咧呢一刻我哋都係冇後悔，亦都冇諗過回流嘅。咁我呢條片咧唔係慫恿大家移民或者唔移民嘅，咁我係想用一個中立啲嘅角度咧，話俾大家聽我喺多倫多生活咗1年嘅真實情況。咁而家咧喺多倫多揾工咧，係比我啱啱嚟嘅時候咧係更加難嘅，可能因為越嚟越多人移民過嚟揾工啦。咁而家咧可能揾一啲好普通嘅工，即係例如搬貨啊呢啲唔需要學歷嘅嘢咧，都係要人哋介紹先可以返到工嘅。咁同埋咧加拿大嘅租金真係越嚟越貴啦。咁睇翻個數據啦，喺多倫多2024年嘅3月，平均要2495蚊先租到一個一房嘅單位。
咁2495蚊加幣呢一個係咩 concept 呢？就當係你同人夾份一齊租呢一個單位啦，咁就除開每人1250蚊加幣嘅。咁對於一個初到埗嘅人嚟講呢，大部分人嘅人工嘅半個月糧咁樣咯，即係你就剩翻半個月糧就去處理你其他日常生活嘅需要，即係衣食住行啊、娛樂啊咁樣嘅。咁暫時咧，我都仲係好好彩，我啱啱續咗租，可以繼續以一個比較負擔得起嘅價錢去租一間比較大嘅屋啦。咁雖然加咗100蚊租啦，in total，咁所以咧俾我嘅感覺咧係覺得越遲嚟咧係越難去建立喺呢度嘅嘢嘅，即係好似每一樣嘢都越嚟越貴啊，越嚟越難咁樣嘅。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有決心嚟嘅話咧，有心係永遠都唔怕遲，因為呢個世界上係永遠都唔會有最遲嘅嘢。咁每個地方咧都會有佢辣同埋佢唔辣嘅地方，即係佢有好，咁自然一定會有壞噶嘛。如果你真係有一樣嘢令到你好想移民嘅話，咁你就一定可以跨過所有難關，解決所有嘅難題。最緊要咧就係跟住自己內心想要嘅嘢去行。所以對於我嚟講，即係有啲人過咗嚟去後悔或者去回流嘅話咧，其實係一件應該要 power of 自己嘅嘢咯。因為佢嘗試咗，佢覺得自己唔啱，之後佢去翻另一個適合嘅地方，其實係 not a big deal 咯。佢只係好勇敢跟住自己內心嘅想法去行。仲記得咧，當時決定離開香港之前咧，身邊好多朋友咧都問我，係咪移民過嚟加拿大啊？咁但係咧嗰陣時我都係回答佢哋，唔係移民啦，我過嚟加拿大試下翻呢度嘅工，體驗下呢度嘅生活。咁可能咧呢個心態咧係令到我當時咧係覺得冇咁大壓力嘅。好，咁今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有咩問題啦，或者有咩想分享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咁希望咧呢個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啦。咁記得 follow 我嘅 IG， 中意嘅話咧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你講下，我拍緊移民1年嘅片，你有冇嘢想講？你中唔中意呢度啊？幾好啊，買一架車。